大家好，我是阿雪。今天来到西贡大街这里呢，当然是吃海鲜啦。但是这么多间到底选哪间好呢？我就有心水了，你想不想知道呢？咁厚啊！唔好讲咁多啦，快啲试下呢一个先。真系太好食啦，留喺个口度耐啲唔舍得吞。食咗之后咧，就觉得啲蚌肉咧虽然咁大只，但系咧原来咧系好爽口，同埋咧一啲都唔硬噶喎，仲有啲弹牙嘅感觉添喎。真的很鮮甜啊，整隻蚌，同埋可能因為啲上湯灌咗落去啦，令到啲蚌肉嗰個味道更加出色。咁之後咧，加埋嗰啲金菇落去，除了增加咗個口感之外咧，成個配搭一個字講曬鮮。
耐先，系咪冇介绍错呢？我就食得好饱啦，你系咪流晒口水先？下一集记得担定凳仔，再带你食其他好嘢。